眾大家好，歡迎到肥豬啊！嗱，咁今日咧呢段影片咧，我就想同大家講一個笑話。嗱，咁呢個笑話就係咩咧？好耐以前有一個網紅啦，佢有好多粉絲嘅，喺無意間睇影片就話哇個心臟有啲痕添。咁然後咧，你知唔知網民點回應啊？嗱，俾3秒你猜一下。佢就你可以試下去拗噶。咁然後咧又有一個網民回覆咗，佢拗完之後，佢就應該死咗噶，佢就要噔噔噔噔噔噔噔咁樣。嗱，咁如果大家唔知噔噔噔噔噔噔噔呢個音樂係咩意思，大概就係上天堂嘅意思。所以咧，呢個我講總結一下成個笑話啦，就係咧一個網紅佢或者心臟有啲痕，有網紅嚟喺網友度，咁就可以去拗下噶。咁咧呢個咧就係我覺得一個幾好笑嘅笑話嚟嘅。同埋我仲有一個笑話同大家講下，係我一個有童軍嘅同學話俾我聽嘅。嗱，一日咧，馬鈴薯同番茄就人類走埋一齊啦，就喺度行馬路啦，得咁行咯。咁然後咧，個馬鈴薯咧就突然間啪俾車撞到，咁然後咧旁邊番茄同人類又笑佢，哈哈變成樹蓉啊？係咪樹蓉啊？係即樹泥定樹蓉啊？係咪樹泥啊？樹蓉定樹泥啊？好似應該係樹蓉，咁佢就哈哈變成樹蓉啦。咁然後咧第二日啦，咁個薯仔咧佢就識自愈嘅，咁就好翻啦。咁然後咧個番茄又俾人撞啦，馬鈴薯咧同埋人類就哈哈變番茄醬啦。咁然後咧第3日人類俾人撞啦，咁樣咧馬鈴薯同埋番茄就話哈哈變成肉醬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成個笑話，但係有啲係我改編咗嘅，係啦，我唔係完全跟佢個笑話，有啲係改編咗嘅。咁其實我本身預想呢條影片係可以做到 short 嘅，即係60秒以內，點知而家拍咗2分鐘嘅，所以我而家就結尾啦。我今次去到呢度，中意朋友訂閱同分享，拜拜。